香港有母親節、父親節同兒童節，但係祖父母節大家又有冇聽過啦？11月份，香港長者協會就舉辦咗第一個祖父母日，亦都希望一年復一年咁樣持續落去。我哋成日都聽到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呢一句説話，但係我哋有冇真正了解同埋關心過我哋家中嘅寶呢？香港長者協會喺11月份舉行咗香港首個祖父母日，鼓勵市民更加關心長輩，盼望所有長者都可以得到關愛同照顧，年輕人又可以重拾長輩嘅優良品德。今次嘅活動仲請嚟中文大學校長沈祖堯擔任主禮嘉賓。早一排呢個嘅祖父母日嘅主辦單位就嚟同我講，佢話佢哋想搞個咁嘅活動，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嘅，因為既然我哋有父親節、母親節、兒童節，有教師節啊，仲有秘書節，但係點解冇祖父母節呢？咁因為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呢，係我嘅外祖父、外祖母呢係湊大我，咁佢對我一生嘅影響好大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哋係作為後生嘅咧，係識得去尊敬同埋愛護我哋嘅祖父母咧，呢個家庭嗰個嘅關係嘅維繫咧，對於社會係好重要嘅。咁個孫咧，即係啲 Canadian born Chinese 啦，佢就話：婆婆，我而家未有錢，但係大個有錢咧，我就送你去老人院嚇咁樣。個阿婆當堂就暈咗咁滯。我諗香港嘅家庭其實就有個困難咧，就係在於我哋嗰啲住屋嘅地方都係好細，所以好多時候咧都未必能夠同自己嘅祖父母或者父母可以住埋一齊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到即係自己嘅阿公、阿婆、阿爺、阿嫲年紀大嘅時候，我哋都係諗下，都係送佢去老人院啊咁樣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可惜嘅事嚟嘅，因為即係中國人嗰個家庭嘅傳統嘅維繫呢，其實係非常之重要。當日喺嘉許禮之前，大會就舉行咗一個跨代關係嘅調查報告發佈會，發現跨代關係比較疏離，會同祖父母分享開心事嘅年輕人只有40%，而主動分享煩惱事或者打電話關心祖父母嘅年輕人更只有20%多啲，反映出青少年唔夠關心祖父母，亦唔識俾祖父母關心自己。我哋嘅調查發現到咧，原來長者咧最開心咧唔係俾兒孫俾啲錢佢去食嘢，或者俾1000蚊你去買嘢食啦咁，但係佢最開心咧就係同佢哋一齊。仲有樣好重要嘅咧就係佢好希望啲兒孫咧係俾機會佢哋了解佢，關心佢，因為有啲婆婆同我講，當佢問啲孫咧仔啊，你近來點啊？工作點啊？你唔使理啦，或者你點啊？今日得㗎啦咁佢最唔中意就係呢啲，佢要嘅咧係要讓佢安心，讓佢知道佢哋係喺事業啊或者喺學業上係冇乜問題。一共係6項美德嘅，大家睇到咯喎，手上面茶葉包括咗咩啊？耐勞啦、節儉、包容、尊重、孝順同埋忍耐。當日大會頒發咗最敬愛祖父母獎俾5位爺爺、嫲嫲或者公公婆婆，佢哋嘅家庭都能夠做到跨代共融同埋隔代傳承上一輩嘅優良品德，亦都係祖父母日孝慈由家起所帶出嘅意義。咁我提名我婆婆嘅原因就係因為即係我見到佢咁年老，都就嚟90歲啦，咁佢亦都即係好熱衷於去幫助其他人啦，例如我教會裏邊其他老人家，咁佢以前亦都會幫助佢屋村嘅其他街坊咁樣。咁同埋咧，佢哋成日都教我哋就係話咧，我哋要行公義、好憐憫、全謙卑嘅心與神同行。咁我哋咧每日咧，婆婆就教我哋咧，就即係一定要係一起身嘅時候，就同上帝祈禱，感謝神嘅時間，早晚一定有靈修咁樣樣咯。而家我想話鼓勵我自己，真係好鼓勵下一代㗎。即係做個榜樣俾人哋睇㗎，係神要鼓勵下一代㗎啦。我哋好重視咧，有祖父母有孫，佢哋同佢哋嗰個交往，而最重要就係究竟啲孫覺得個祖父母俾咗啲咩嘢嘅榜樣俾佢嘅，我唔可以叫做教訓，唔可以叫做教誨，但係佢喺佢身上原來點點滴滴咧係學到啲嘢，係而家我哋個社會缺乏嘅。
當日活動嘅形象大使黃婉芝亦都特登錄咗段說話，去鼓勵年輕一代去多啲關心祖父母。如果我可以喺佢哋嘅生前再花多啲時間去關心佢哋，明白多啲佢哋嘅世界就好啦。不過我就冇呢個機會啦。但如果你仲有呢個機會嘅話，希望你每一日都可以關心佢哋、愛佢哋，因為佢哋係你嘅唯一嘅祖父母。我諗所有信徒或者非信徒可能都知道喺十誡裏邊佢話咧，孝敬父母咧係使我哋在世咧係得長壽嘅，呢個係第一個帶住應許嘅誡命。咁所以即係上帝喺十誡嘅裏邊咧都提咗一個咁重要嘅誡命。我相信佢講到嘅父母不單止係自己嘅父母，並且係祖父祖母，其實都可以包括在內。孝敬佢哋咧係上帝會祝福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誡命嚟。我喺度好鄭重咁樣呼籲咧，所有嘅年青人咧，無論你有冇祖父母都好，或者你祖父母已經離世，其實咧，佢喺你個回憶之中咧，隱隱就好似個指南針，帶領你去一個路。而呢條路咧，唔係論你學歷有幾高，唔論你個家產有幾多，但係佢會係你個人生嘅座標。